靚瞓偵探上集。Pochoko 偵探社，係嘅，小姐，你話你隻龜唔見咗幾耐話？係，小姐，佢會揾到噶。Pochoko 偵探最叻係揾嘢噶啦。對唔住，我有第二個電話。Pochoko 偵探社，係先生，我哋就係最好嘅偵探社。我點知？哦，佢成日都係咁講噶。好啊，先生，再見。早晨，有冇電話？你應該叫我 Melody 小姐先，你又遲到啦，做咩啊？又瞓過籠啊？瞓覺係我嘅嗜好，嘿，哦，又冇咗一頂帽啦。我今朝飲完杯水之後，一直都未曾瞓過。打蘭花樽嗰件案我都查咗好耐啦。唉，呢份工真係做到我好攰啊！破咗呢件案，暫時就冇案喺手啦。喺第二單案之前，點都可以瞓翻覺好啦啩？應該得嘅。起身啦，有客人嚟咗，你一定有興趣，佢似乎有好多錢。請佢入嚟啦！哇 ，Melody 唔好講錯，佢睇嚟好有錢喎。早晨啊，請坐啦，小姐。你係咪嗰位著名嘅私家偵探啊？講得冇錯啊！我有咩幫到你啊？無論係咩案件，我保證一定可以查個水落石出噶。太好啦，呢個係批嘅案件，或者話唔見咗個批嘅案件。咁嘅，我開咗間 Kitty 餅店。每晚我都放一個新鮮焗好嘅蘋果批喺櫃台度攤凍，但係每一朝都唔見咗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啊？我明白你嘅問題啦，小姐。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蘋果批噶，我一定會幫你捉到嗰個小偷嘅。唔該晒啊！希望你幫我解開個疑團啦。你唔使咁擔心嘅，我查呢啲案就係最叻噶啦。Let me erase all your fears and your doubts. I got a hunch as to your pies whereabouts. You haven't got a clue as to where they all went. Leave it to me and I'll just follow the scent. I got the nose that knows how mystery goes. It never fails when I'm hot on the trail. I'll smell out your thief no matter how big the crowd. Who done it? You can bet that I'll sniff 'em out. I'm the top dog, yeah, and you need an ace. Ought to be plain as a nose on my face that I won't give up the chase. And I'll solve your case, yeah, you've got a gumshoe with a true pedigree. I'll solve your case, just leave it to me. 太好啦，我揾啱咗人幫我啦。咁梗係啦 ，Melody 會俾合約你簽噶啦。咁好嘅？呢件係甜品失蹤案，我一定要瞓覺先係查嘅。咁大沓合約，佢有排簽咧。好啦，呢度就係案發現場，等我睇下有咩線索先。線索，線索，一定要揾到線索。我想問下，關於呢道門，夜晚有冇鎖噶？有啊，得我有鎖匙噶咋。咁一係個小偷配咗另一條鎖匙，一係就有第二個入口。呢度太細啦，除非佢好細粒，好似你咁。你個頭太大啦，你冇嫌疑啊。既然係咁，睇下先。
哦，個賊梗係由隧道入嚟噶啦，條隧道就喺呢幅畫後面。哎呀，佢一定係個犯罪天才啊！係啦，我諗我應該更深入去研究呢件案。首先就係研究呢度嘅餅啊！嘿嘿。PoChuckle偵探，你有咩進展啊？你幾乎食晒鋪頭啲嘢，但係你好似仲未有線索喎。我知普通人一定會咁諗噶啦。不過你見嘛？個小偷留低咗啲餅碎啊，跟住啲餅碎就會揾到佢噶啦。偵探訓練第101課，跟住啲腳印，點解我之前諗唔到嘅呢？啲餅碎出咗鋪頭門口，仲一路都有添。睇下去到邊度就會知道個小偷喺邊噶啦。哦，點解會咁噶？呢度咪我嘅偵探社，仲揾到你，你走唔甩噶啦！哇，真係好味啊！未食過咁好味嘅批，冇估錯，一定就係佢啦。咦，你咪係嗰個懶瞓嘅偵探？乜你唔係應該攬住個枕頭瞓緊覺嘅咩？哦，原來係警隊嘅明日之星啊！等我話你知啊，我啱啱準備捉小偷啊！咩話？呢個係我嘅職責啊！你唔係追緊個偷蘋果批嘅小偷啊嘛？咁啊，有咩問題喎？我都係捉緊佢㗎，我係跟足手續做，依足規矩。咁你係唔係想講？唔該你哋細聲啲啊！啊哈，捉唔捉到你？今次人贓並獲啦！你捉我犯咩事啊？呢度一定可以揾到啲證據嘅。我懷疑你兩個點做到呢份工噶？除非你哋話食新鮮魚批係犯法啦，否則唔該你兩個快啲走啊！PoChuckle偵探，我唔會放棄嘅，要繼續監視佢啊！不過我需要啲先進儀器嚟幫手。好啦，你講解下。你就匿喺呢度啊！又幾舒服喎。你咧就放喺櫃台上面，旁邊咧就裝咗紅外線警報。只要小偷掂到佢，就會噴出麻醉嘅泡泡，佢一定走唔甩㗎。對唔住。記住一陣間唔好瞓着覺喎，啲泡泡唔會幫你捉到小偷㗎。咁我個綽號係叫做懶瞓偵探啊嘛。我就係最擔心你呢樣啊！嗱，呢個鬧鐘可以幫到你㗎。唔該晒。你唔使擔心噶，我哋實會捉到個小偷噶。係啦，究竟發生咩事啊？懶瞓偵探。嗰個小偷唔係由門口入嚟嘅，因為今朝道門仲鎖住。
咁即係話佢係由第二度入嚟嘅，係通風口，即係話佢嘅身形好細先至可以過到。不過小偷就係你，我幫過你手噶喎。而且淨係得你最熟悉個防盜系統啊！好啦，你跟我返警察局。等陣，哦你哋捉錯人啦！我有證據㗎。真係越嚟越神奇啦！Melody 小姐點知我捉錯人嘅呢？有一樣嘢我好清楚，呢件事係要留返第二日解決嘅。各位繼續收睇，就會知道呢件甜品失蹤事件嘅真相㗎啦！我就係爛噴偵探，下次見。